相信大家喺我哋個 post 裏面都會知道我哋隻寵物龍貓其實叫咩名。而家我哋就會測試一下，其實佢知唔知自己究竟叫咩名？咁首先呢，而家佢係釣緊魚嘅，係好想瞓緊覺。咁另外再介紹一下，我係導演。我呢個燈光加純壽司。好啦，而家試一試先，測試開始。邦邦，邦邦，冇乜反應。冇乜反應。叮叮，叮叮。嘿，即刻活躍起嚟啦！叮叮，叮叮，叮叮。究竟佢個名係咪真係知自己叫丁丁呢？係聽到丁丁嘅時候，個反應好大喎。呢個留喺俾大家自己判斷一下啦。多謝晒。